一個工作嘅父母咧，佢好多時間都係出邊做工作，一定會疏忽咗同小孩嘅相處嘅，除非你真係冇嘢做嘅啫。咁你冇嘢做，你又點養個小孩咧？係咪先？即係其實呢個係幾矛盾嘅嘢嚟嘅。咁我唔係因為我淨係拍戲，所以花時間同小朋友唔足夠嘅。咁但係我哋點樣去即係平衡翻嗰個生活，即係照顧小朋友相處咧，就係個 quality 嘅嗰個質量好緊要啦。即係當你同小朋友在一起嗰時，你係咪全身投入嗰段，即係個 bonding 咧，嗰個即係交流啊，建立嗰個感情啊。即係如果你帶個小朋友出街，咁你坐喺度，你又冇投入佢，咁我覺得亦都係浪費咗嗰段時間啦。有時唔係時間多長短嘅，係嗰個質量。但係你會唔會縱容佢哋㗎？我想種多啲㗎。你反而縱啊？我想種多啲㗎，但係我亦都知道你太縱又對小朋友唔係咁唔好啦。咁但係有時又控制唔到自己，因為少同佢哋一齊啊嘛，所以當同佢哋一齊嗰時，你係特別係想，即係特別心軟啲。